多謝晒各位，好恭喜認識到各位師兄師姐喺度咧，我好多謝韋老師啦、林老師啦，同埋各位嘅開業師教導我哋，即係令到我學到好多關於長生學嘅嘢，同埋令到我可以幫自己，亦都可以幫到人。喺舊年嘅6月咧，我發覺我自己有大腸癌，同埋大腸癌同埋子宮啦，同埋肝，而且擴散咗啦已經。咁6月嘅時候，佢哋就話要同我做化療，喺8月嘅時候。咁呢段時間咧，我就 sorry。咁呢段時間咧，咁我同阿波師兄啦，同埋 Kitty 師姐咧就即係講俾佢哋聽，咁佢哋就話：你即刻落嚟啦，我可以幫你調整，等你預備去打你場仗。咁我 OK， 咁咧當其時咧好多師兄師姐幫我喺坡記調整啦，調整到我完全都係唔似一個病人，就算點解睇我咧，佢都唔覺得我係一個似病人，係咪啊？嚇，仲係好 OK 㗎，係咪啊？話佢聲線啊，仲靚過我，又響亮過我。咁喺第一次當然做完以後咧。咁醫生同我講 ，thank you。醫生同我講，佢話你要做4次化療。咁喺第一次化療嗰陣時咧，當其時我做完第一次化療以後，第一日 OK 嘅，但係就係唔舒服咯。因為我啲化療藥咧要係慢慢放射出嚟嘅，3日裏邊先48鐘頭以後先放晒出嚟。到第3日嗰陣時咧。咁當嗰幾晚之前咧，阿 May 師姐咧同埋其他啲師兄啊都有幫我調整嘅，係用電話調整。咁其中2個用電話可以做調整嘅？係啊，真係好神奇㗎！我唔相信㗎，我話有冇搞錯？係咪真㗎？可以做得到㗎咁？咁其實呢個電話調整咧係喺我哋高級班咧先至教嘅課程。咁所以咧我都勸各位咧一定要學埋高級班。真係好神奇，可以用電話調整而得到嘅效果係一樣㗎。咁而家有幾多位師兄師姐同你用電話調整啊？我諗係6個咯。每一晚4個，有時輪班咁樣。每一早晚調整1次就用電話。係啊。日日都同阿 Grace 師姐咧係調嘅，因為我哋係利用嗰個電話嗰個叫做 conference call。係 conference call 叫做會議電話係咪啊？你都明講得好快啊！開會 sorry 嚇，我覺得太快係咪？咁咧就係我哋係可以咧喺多倫多咧係有4個師兄師姐咧係一齊用電話係翻工咧係傳去渥太華咧係俾Grace 師姐冇錯係。咁你啲電話你擺去邊？擺喺我痛嘅地方啦，同埋C7啦，同埋最好咧就係擺喺所有嘅穴位，如果可以嘅夠電話嘅話。但係我得2隻電話，我買好多電話都始終就做唔到，只係2隻。咁阿美師姐成日都話我，做乜你唔買多啲？我買唔到啊！有啲佢話可以用6隻電話做唔同嘅部位，咁效果梗係會好大好多。但我2隻咧啲覺得係做完以後，第一次我做完化療第3日嘅時候咧，就忽然之間去廁所，去好似爆炸咁啦，就係啲大便全部係好黑色嘅，即係將裏面毒素全部將嗰啲污糟嘢排晒出嚟。同埋咧，我嘔得好緊要咯，即係覺得自己哇好辛苦啊！但係我做完呢幾樣嘢以後咧，個人咧係好舒服。我相信如果唔係話身體嘅污糟嘢咧係排咗出嚟，所以個人咧就係慢慢咧個體力就恢復啦。咁做其他3次化療以後咧就好 smooth 啦，即係冇咁痛啊，同埋覺得人好舒服咯，好似普通人一樣咁樣。咁做到我有 CT scan 嘅時候咧，佢哋話證明我啲 cells 咧 cancer cells， 尤其是喺肝嘅地方咧係縮細咗㗎。嗱，其他地方咧就係原狀，但我冇食其他嘅藥，淨係做化療，同埋即係我相信係長生學嘅功效，令到我啲 cancer cells 係縮細咗。哇！呢個亦都係好消息嚟㗎嗬。咁我哋咧係以掌聲咧係鼓勵我哋阿 Grace 師姐咧。係繼續，我哋係支持你咧，我哋一齊去打呢一場仗嘅。係一定需要，我一定需要。好多謝各位師兄師姐，俾我咁多嘅鼓勵同埋好感恩各位咁幫忙我。係啊，
咁啊 Grace 師姐咧就因為我哋開班同學咧，佢係好想嚟係同大家一齊見面，所以要從渥太華咧係落嚟同我哋一齊嘅上堂嘅。跟住佢聽日咧就要翻上去渥太華，就係見醫生啦，去繼續佢呢個打仗嘅工程。係啊，不過我已經開咗1次刀㗎啦。咁開刀途中，開咗刀以後咧，我係18日冇食過嘢，啲鹽水，所以喺啲時候1個禮拜瘦咗8磅。咁而家咧就開始，你途中咧就好多師姐師兄都幫我調整啦，好似阿 May 師姐啊、Donald 師兄啊、Agnes 啊，同埋 Agnes 師姐同埋Ken Chai 師兄，每一晚都幫我做2個鐘頭，用電話調整。我哋有一隊電話調整外展組嘅。因為你知咧，癌症係好痛嘅事幹嚟㗎，即係嗰個有時我係大腸癌啦，去喺呢個地方成日都痛㗎。咁就真係好難頂咯，但係呢個調整以後咧，個人比較好好多，同埋精神好好多啦，同埋冇痛咯，藥我食少咗好多。有時今次我嚟到咧，我應該一日食8粒藥嘅，就係嗎啡嚟嘅10 gram， 但係而家咧我只係一日食2粒 Tylenol，that's all， 係瞓覺之前食嘅啫，其他我就冇再食藥啦。就算我哋你喺渥太華嘅時候，我哋用電話調整完咧。你都唔需要食藥㗎喎，食少咗，就食少咗好多嗎啡藥咁咧就可以係同阿 Grace 師姐咧係止痛，同埋咧個精神咧係非常之好。我哋喺電話同佢講咧，喂，你有病嘅咩？我相信各位在座都唔得咁有病咯。係，咁我哋咧係好全力支持咧阿 Grace 師姐咧係打呢一場仗嘅。Thank you， 我哋努力。Thank you， 韋老師，謝謝林老師，各位多謝各位開業師 ，Thank you。